兩隻手板都長過。哇！食落去係嗦嗦聲嘅喎，我未試過咧食呢個魚咧係食到好似食緊薯片咁樣樣㗎。Hello Open Rice 嘅觀眾大家好啊！我係開飯練習生 Ivan， 同時間亦都係呢個節目第一位男練習生啊嚇！嗱，作為最虔誠嘅食肉傳教士啦，我嘅目的只有一個嘅啫，就係要將呢個世界上最瘋狂嘅美味全部傳晒俾你哋，令到你哋同我一齊為呢個世界嘅美食為之發狂㗎。咁今日嚟到坑口，究竟係要帶大家去坑口邊一間餐廳度入坑呢？好，開飯卡嚟啦，睇下先，係啦，開飯卡。淘米魚咪即係東港城好出名食脆肉鯇嗰間。第二張卡，唔通係要打2次邊爐？今日任務 Foodie 發版，用你精準嘅眼光、個人嘅直覺，決定呢一餐係食啲咩，話俾觀眾知呢間餐廳最唔可以錯過嘅菜式。雖然我係邊爐 expert 啦，但係淘米魚我真係未食過，都真係要認真考慮下點樣去傳教先。不過 anyway， 我哋邊行邊諗啦 ，Let's go！好，終於嚟到呢一度啦！大家有冇覺得呢度好似一個地方啦？魚米之鄉，急不及待，一定要即刻 order 嘢食啦！導演，餐牌，脆鯇節節糕啊！睇下佢係咪真係可以剪到咁樣成咗塔咁樣嘅先。仲有一個一定要提嘅就係呢度嘅粥水鍋底，大家一定要叫，因為咧食到最後咧，你所有嘅食材精華咧都會跌晒落呢一個嘅粥底裏邊，你再食落肚咧，包保你一定翻唔到轉頭啊！好，說時遲那時快咧，見到嘢食已經上晒台面啦。好，師傅，第一樣嘢係要做啲咩先？正所謂食邊爐，最緊要除咗個鍋之外咧，個鍋底都係非常之緊要噶嘛。然之後咧就係落呢個東北嘅珍珠米啦。咁將呢個東北珍珠米咧煮大概8分鐘左右，煮到佢啲米粒開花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將啲米撈翻上嚟去備用。咁然後我哋就可以食呢度嘅脆肉鯇噶啦。嗱，趁呢個煲粥嘅時間咧，我哋梗係唔可以浪費啦！我哋依家咧就炮製咗呢個脆鯇節節糕先啊！大家睇下呢個脆鯇節節糕咧，真係同啱啱幅圖一樣噶，同埋佢個大細個 size， 2隻手板都長過，即係我隻手板已經夠大嘅，佢係長過我2隻手掌加埋咯。哇！依家已經切咗大半條嘅脆肉鯇啦，等我哋睇下先。睇下呢個脆肉鯇幾大條，勁厚切咯！大家見唔見到？同埋呢度嘅脆肉鯇咧，全部都係由餐廳喺中山嘅自家漁場嗰度新鮮運過嚟先切嘅。好啦，依家呢個煲裏邊咧就係保留咗最新鮮、最精華嘅米湯啊。係啦，咁同埋呢個過程咧都係有呢個名堂嘅喎，就係叫做1煲2撈3煮啊。咁煲咧1煲就係煲呢個米湯啦，2撈就係師傅依家係啦撈緊呢個東北嘅珍珠米。咁第3煮咧就係最後我哋打完晒邊爐之後咧，就會將呢啲備用嘅珍珠米倒翻落去，咁就將所有嘅精華咧吸收晒落去個米裏邊，再去煮成粥，再去食嘅咁樣樣。哇！一個新鮮嘅脆肉鯇出爐啦，咁就梗係要俾我嘅觀眾望一望先啦。都幾厚下噶，因為出邊咧有啲脆肉鯇咧煮完之後咧會縮水變成勁細嚿啦。哇！食落去係嗦嗦聲嘅喎，同埋佢個魚嘅鮮味咧，一咬落去咧係會爆出嚟咯，好味啊！我未試過咧食呢個魚咧係食到好似食緊薯片咁樣樣噶。另外咧就係要試下呢一碟香口嘢椒鹽魚翅啊，咁就係將呢個脆鯇嘅魚翅咧即切同埋即炸嘅，望落去咧已經係非常之金黃色同埋酥脆噶啦。試試佢究竟係咩味先？哇！大家聽唔聽到啊？嗰啲脆卜卜嘅聲音啊！啱啱咧食嗰個湯嗰個邊爐煮嗰個脆肉鯇咧，食嗰個脆肉鯇嘅時候咧，已經係有脆卜卜噶啦。依家再加埋呢個炸粉咧，食落去係將呢個脆嘅口感 double up。同埋咧，大家食呢個嘅時候咧，千祈唔好就住，因為佢好大嚿咧，你食落去一定係面容扭曲噶啦。但係咧，你食嘢就一定係要食到面容扭曲咧，你先可以品嚐到咧嗰個嘢食最鮮嘅味道嘅。
再嚟咧就係呢個冰鎮魚腩煎啊，係呢度嘅招牌菜嚟嘅，大家可以睇下。咁建議大家咧就係要點呢個豉油 wasabi sashimi 嘅食法，咁就係最好味噶啦。哇 wasabi 好高，雖然話太多 wasabi 啦，但係完全係遮蓋唔到嗰個脆肉鯇本身嗰個鮮甜嘅味道咯。尤其是係佢冰鎮咗佢咧，係將嗰個鮮甜係鎖死咗喺個魚肉裏邊，令到呢個脆肉鯇咧食落去係更加爽脆同埋更加有膠質㗎。好啦，啱啱睇 menu 嘅時候咧，就叫咗2杯呢度嘅飲品啦，一杯就係桃米香檸檬茶，而另外呢個咧就係黃皮鮮露啊！哇，飲落去咧係酸酸甜甜咁樣啦，同埋裏邊係帶啲獨特嘅果香，配埋呢個邊爐去食咧係一流啊，簡直！我相信咧大家手打檸檬茶一定飲過啦，但係呢個檸檬茶咧係加咗啲米味喺裏邊嘅咯，飲落去都係酸酸甜甜咁，打邊爐配呢個咧都係消滯係非常非常之好啊！聞落去咧係已經聞到淡淡嘅鯇魚呢個脆肉鯇嘅香味咯。呢個粥底火鍋咧食落去咧第一啖就係食到個魚鮮味嘅感覺啦，但係喺條脷嘅後邊咧又係會有第二個味道出咗嚟喎，而嗰個味道咧係更加之重嘅一個魷魚味咯。咦？又有卡？咩卡嚟㗎？突擊挑戰！自由配搭靈魂粥水9寶及醬料自創口味，就係呢一碟哇！望落去好豐富喎呢一碟。嗱，呢個靈魂粥水9寶咧就係香港嘅限定菜式嚟嘅，就係將呢一個9寶咧擺晒落去呢個粥裏邊咧，咁就會令呢個粥底咧更加昇華去另外一個層次㗎。不過今日係我發辦啊嘛，所以係我煮俾你哋去食嘅，係啦。咁我煮咩呢？咁首先呢，咁就又要落個鮑魚俾大家食下先啦，係啦。咁除咗鮑魚之外呢，我自己就會比較中意落呢個香菇嘅，因為香菇呢係好容易可以調到個粥或者係啲湯底嘅一個味道喺裏邊㗎。然之後呢，菜心啦。啱啱已經有啲菜心喺裏邊㗎啦，依家我就要 double up 呢個菜心，同埋乾魷魚啊！乾魷魚啱啱落去都係超級正，乾瑤柱都落落去啦，乾瑤柱。我最後揀嘅材料咧就係肉絲啦。咁點解落肉絲咧？因為咧咁就落完肉絲落去咧，你食嗰個粥咧個咬口咧就會有多啲嘢咬下啦，咁食落去咧就會開心啲嘅。OK， 導演係咪等住食我呢個漁獲至寶咧？係啦。好唔好味？使唔使我餵你？唔使。係。好香。OK。非常好，多謝。好。咁導演食完，咁我自己梗係要試下先啦。呢個即係我自己都未試過，點得咧？呢個係10級、100級嘅好味，因為啱啱落咗好多料落去啦，係咪每一種料咧，佢本身都有嗰個獨特嘅香味，而呢個獨特嘅香味咧，又可以融入去呢個粥裏邊，令到呢個粥食落去咧，嗰個味覺嘅層次係豐富咗好多好多。認真，大家試唔試？我覺得大家一定要試咯，好好味，真係好得，冇理由唔試嘅大家。好啦，依家咧我就食完呢個淘米魚啦。講真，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好食，尤其是嗰個粥底火鍋啊，真係呢一餐嘅 MVP 咯。點解？因為嗰個粥咧真係包含晒所有材料嘅精華喺晒裏邊，真係正到爆炸。同埋如果要我俾分嘅話咧，我就會覺得呢一間餐廳我會俾4粒開飯仔嘅。唯一一個敗筆之處咧，就係唔可以叫得太多嘅嘢食啦，因為我只有一個人啦，所以建議大家咧，如果過嚟淘米魚度食嘅話，一定要一大班人過嚟，同埋要坐滿晒成張圓台嘅。然之後個 menu 咧，每樣都叫一啲咧，咁就可以試晒唔同風味嘅脆肉鯇啦。去到最後啦，中意開飯練習生嘅大家記住要 like、share、subscribe OpenWise 嘅 channel 啊！我哋下一集開飯練習生再同大家再見，拜拜。